你好啊，大家我係阿麥㗎。上次教咗大家整呢個醬意粉，咁而家翻返嚟香港咧，咁今次就教整呢個意大利蘑菇飯。咁整之前咧，我睇下材料啦。咁我就買咗有機嘅蘑菇嘅，係好味好多嘅嚇。咁就切咗一粒粒啦。咁一陣間再切一切呢個大嗰個。咁就有洋葱啦，同埋蒜頭啦。咁洋葱我用咗一個嘅，咁仲有就係有250個 milliliter 嘅雞湯，咁我就唔係用晒全部用晒雞湯，我如果連埋水咧就要差唔多1 liter 嘅雞湯加水嘅，咁有40個 milliliter 嘅白酒啦，咁我忘記咗講咗，最緊要嘅就係意大利米啦。咁意大利米咧，如果要做意大利蘑菇飯咧，就一定要買意大利米嘅，就唔可以用其他米去代替嘅。咁其實意大利米咧都有2隻咧係可以做 risotto 嘅。咁佢係有一個，我而家用嗰隻咧叫做 Cannelloni 嘅米咧，另外有一隻咧叫做 Arborio 嘅米。咁比較好啲，我而家手上講嗰隻米咧。就比較即係煮完之後咧，個型都喺度嘅，同埋比較 creamy 啲嘅。咁我大概一個人係100個 gram 度啦。咁睇下你4個人就可以。而家今次係4個人容量個材料嚟嘅。咁如果4個人就400 gram。咁如果你係400 gram 就當嗰個意大利飯咧係一個 main dish 咁噶啦。如果但係你當係第一個 first dish 嘅話咧，就大概我諗300個 gram 就 OK 噶啦。咁仲有最後就係嗰個芝士啦。咁煮好之後再滲一啲芝士喺面頭，咁就 OK 噶啦。係我忘記咗，煮完飯就要加啲番芫茜嘅，知未？咁而家開始煮啦。咁洋葱係用中火去煮就 OK 噶啦，就唔好用猛火，等佢慢慢炒翻軟啦。咁就滲啲味出嚟啦，咁就好啲嘅。就唔好燶咯，中火煮就慢慢煮到去軟身。但係一陣間咧，蘑菇咧就一定要大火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佢會出好多水嘅。咁你聞到一啲洋葱味啊，咁就表示即係佢有已經軟咗身啦，大家睇到啦嚇。咁就可以再加啲蘑菇，就加啲蘑菇落去噶啦。開始聞到有啲洋葱味啦。咁我而家教翻猛火，因為咧蘑菇一定要猛火去炒嘅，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出好多水。咁嗰個味道就唔好，有少噏噏地嘅味道嘅嚇。咁我加啲蘑菇，大家睇到個蘑菇嘅 size 係比較大粒啲嘅嚇，因為佢會軟嘅。咁同埋咧，因為米係細粒㗎啦，咁你蘑菇太細粒咧，就變咗食到嗰種蘑菇嘅好味道嚇。咁個蘑菇我講咗咧係有機嘅蘑菇嚟嘅，咁有機嘅蘑菇咧煮出嚟咧係好味過普通。你喺普通街市買嗰啲蘑菇嘅味道煮出嚟係冇味嘅，我試過就嚇。咁我而家就開始加啲加落去啦，蒜頭落去啦。咁就一定要猛火嗱，你見到我用猛火炒咧係冇乜水出嘅嚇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用細火或者中火炒咧，佢就會出好多水出嚟嘅。雖然我哋話煮呢個飯都要水啦嚇，但係咧係唔同嘅。咁你一定要即係炒到個蘑菇有啲軟身啦咁但係水又唔會好多嘅喎。咁煮出嚟個飯咧就好味道啦。
大家都有啲心機去炒下，要炒到佢軟身之後，就要加白酒。咁頭先講咗啦，我哋就白酒就要40個毫升，即係40個 milliliter 嘅白酒。因為我哋幾多蘑菇嘅，咁我都係中意食蘑菇，所以我都即係買咗2包啦，一包200個 gram 嗰啲蘑菇。咁咧我哋就見到而家咧都有少少水出咗嚟㗎，咁我哋要加啲白酒落去啦。你見到我落幾多白酒嘅？咁等個蘑菇煮乾少少水，啲白酒揮發咗嘅時候咧，或者我趁呢個機會咧就講呢隻意大利米啦嚇。你見到意大利米咧，同我哋普通嘅米喺香港食嘅米唔同嘅嚇。咁大家睇到啦，呢隻米咧同普通我哋喺香港買到嘅香港米唔同嘅。咁佢就長身少少啦，即係比起其他Arborio 嗰隻。米咧都係做risotto， 兩隻都得嘅，但係我揀呢隻係真係最好嘅。咁咧煮出嚟咧就唔會話即係形唔會變嘅，同埋係 al dente， 即係咬口，同埋就比較 creamy 嘅嚇。咁我哋睇下個蘑菇煮腍多少少咧，先擺啲米落去。嗱，應該啲白酒咧揮發咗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將所有米倒晒落去。咁呢度咧其實都係一個功夫嚟嘅嚇。咁你因為佢係未煮過㗎嘛啲米，咁所以需要不停去攪拌啦。咁而家就可以較返細火啦，就唔應該再大火啦。咁其實睇下大家中意食嗰啲米係要咬口多啲啊，定係比較軟身啲啦。咁其實大概都需要15至20分鐘嘅。咁但係對於我嚟講，可能我仲要煮耐少少，我中意比較腍身啲嘅，係啦。咁你就唔好用大火去煮喎，因為大火你就不停咧加好多水啦，或者雞湯落去啦。咁所以一定要有耐性，有啲個心機去慢慢煮呢隻意大利米。當你見到啲米咧就吸收咗頭先嗰啲蘑菇汁啊，同埋嗰啲雞嗰啲酒啊嗰啲啊，咁咧就會開始你見到係有少少乾身㗎，你見到係冇再有流質嘅水分啊，或者蘑菇汁喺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加啲個雞湯。咁雞湯咧，其實我就冇用晒，因為250個 milliliter 雞湯係唔夠嘅。咁大概連埋水咧，就係大概1 lit 度啦。咁其實佢都冇定嘅，睇你買嗰隻米咧係吸收嘅水分多唔多啦。咁我又唔會點解唔會用晒所有係雞湯或者所有水咧？咁雞湯咧就可以調咗少少蘑菇嗰個味道。咁同埋你加雞湯咧就唔好似教。咁有啲人係食齋嘅，咁啊可以全部都係1個 liter 嘅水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想調少少味，就加啲雞湯落去啦嚇。咁多多少少隨你所心意啦。咁你見到其實而家咧係冇汁㗎嚇，咁所以而家即係乾身啦。其實每次你加完雞湯，佢吸收咗嗰個湯或者水咧係乾身，你就開始要再加，until你覺得直接你覺得嗰個意大利飯嗰個硬度適合你嘅，咁你就去再加啦嚇。咁同埋每次唔好加好多啦，慢慢加落去。咁比起上次整液醬意粉咧，個程序複雜，但呢個就要花啲心機時間去
煮咯。咁而家又見到乾咗身啦，咁我哋又再加啲雞湯落去啦。咁重複做呢個步驟啦，加雞湯或者加水啦。咁咧你見到即係佢係乾身咗咧，你就可以加噶啦。咁但係記住係用細火咯，就唔好用大火煮啦，因為變咗大火好快乾，咁又吸收唔到嗰個水分或者雞湯嗰個成分嚇，同埋蘑菇都要煮嘅，因為如果你唔煮咧，煮得唔夠時候咧，即係有翻咁嘅時候，即係大概20分鐘到咧，佢蘑菇就唔腍嘅，又出唔到味嘅嚇。咁係唯一就係話花時間去煮一煮，但係其實個程序係唔困難嘅，比喺做肉醬意粉。咁啊都乾身咗啲啦，咁我加晒落去啦。咁我再拎啲水啦。咁其實我通常都係去到應該校翻個timer啦。咁15分鐘之後，只會試一試嗰隻米做出嚟嘅效果係點咯。咁即係你哋每個人嘅口味都唔同嘅，咁同埋每隻個米嘅接收嗰個水分同埋雞湯嘅都唔同，咁所以你自己要控制嗰個水分啦，或者雞湯嘅成分啦。其實你可以全部1個 liter 係雞湯都得嘅，但我覺得就搶咗蘑菇嗰種味道咯。其實而家都可以加啲胡椒粉嘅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係啦，咁我又加啲胡椒粉落去啦。咁而家我啲雞湯擺完之後咧，而家加啲水啦。咁記住就係話，當啲米係吸收晒所有嘅水分或者呢個雞湯，先去再加落去咯，就每一次過擺晒落去。咁佢見到冇咩水分，你再加落去。咁你見到其實啲蘑菇咧都係開始腍咗噶啦，同埋都有個香味咧喺度煮嗰時聞到嘅。好。咁而家個意大利飯咧煮咗，其實多過20分鐘啊，因為我覺得呢隻米比較乾身啦。咁我就試咗咧，咁而家都煮咗23分鐘。咁我都要加啲嘢嘅，就加個番芫茜。咁我呢個番芫茜咧，其實咧我就係早前買咗一大棵啦。咁咧其實就可以切咗，譬如溶晒咧就切咗擺落去冰箱。咁到時咧你要用咧就攞翻出嚟就得噶啦。就唔使話次，因為你可能每次用嘅數量咧都唔係好多嘅。咁我番芫茜攞咗之後咧，我都要煮大概1至2分鐘啦。咁而家就開始加鹽啦，係啦。加啲鹽，你睇下啲鹽究竟有幾多，你先再去決定啦嚇。咁頭先我諗起我有樣嘢未記得提大家。咁有啲朋友就問我喎，佢話煮意大利飯係咪好似中國飯咁煮下要冚個蓋焗一焗佢咧？千祈唔好，真係辛苦嘅。你係咁樣搞落嚟㗎，因為佢會黐底㗎嚇。搞落嚟搞去係辛苦嘅。尤其夏天就好熱嘅，但係都要做，就唔可以攞個蓋冚住去，然之後咧冚一陣間啊，再打開個蓋再整。一來佢會黐底啦，另一方面咧個效果係唔好嘅。咁因為佢係 al dente 啊嘛，即係話咬口嘛。咁你係食到嗰種咬口咧，就一定要咁樣樣，唔係話好似中國飯軟腍腍。中國飯就你係要軟腍腍最好味嘛，咁但係呢隻唔係嘅嚇。咁我而家就試一試味啦嚇，睇下嗰個米嗰個飯 O 唔 OK？ 好啦，終於都煮完，今次比較煮得耐，我諗我用咗最多25分鐘，咁就
因為呢隻米比較硬身咯。咁你所以你自己決定啦，即係有啲人中意食腍啲嘅，有啲人中意食硬啲。咁你睇到個狀態係點樣嚇？唔係乾身嘅，佢係好多汁嘅嚇，咁就 OK 噶啦，咁就完成啦。今日咁再加啲芝士落去就 OK 噶啦。咁你中意食芝士就加多啲啦，唔中意食好似我唔中意食芝士我就冇加嘅。OK。好啦，煮完啦，成身汗，咁咧而家試一試味啦嚇。頭先我煮時都聞到好香嘅蘑菇味，好好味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呢個視頻啦。下次我會再煮一啲意大利嘅餸俾大家，咁希望大家可以跟住煮到，咁我就好開心啦。OK，唔該晒，拜拜。